喂，大家好啦，翻到嚟今日嘅市場 update 啦。先講明一句啊，呢段影片咧只不過係我個人嘅市場分析同埋分享，唔係投資建議。任何買賣決定咧都要自己判斷。市場有風險，如果大家係需要買賣嘅時候，請問翻自己嘅專業嘅財務顧問。老實講咧，今朝開盤嗰下咧，我第一個反應會有跌啊，唔係啊嘛。但係講真，睇深少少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今日個市場咧唔係咁簡單嘅跌啊，係一種驚青加等消息加少少反彈力量嘅混合情緒。而家全球最大嘅情緒係咩咧？就係唔敢死，亦都唔敢買啦。美國三大指數啦，睇翻道指啦跌咗1% 啦 ，S&P 500啦跌咗0.8% 啦，納指又跌得深啲嘅，明顯就係咧啲機構咧收手唔玩住啦，散戶唔敢喐，量都縮埋。再加埋咧，美聯儲咧仲拎住一個唔減息嘅劇本走嚟走去啦，通脹又未肯落翻去，所以其實正常整個市場嘅通都係未得咯。好啦，今日 Crypto 啦嘅 Q1 就一個字跌。咁啊 BTC 啦，大概喺9萬左右啦，跌咗2% 多啲啦。ETH 係狼啲嘅，跌咗3% 左右。SOL 啊、BNB 啊、Doge 啊，全部都係紅色嘅。但係今日咧最誇張咧，唔係呢啲大幣，真正跌得最勁嘅咧就係 XRP， 跌咗3.3%。XRP 咧就今日個圖就好似俾人打咗一巴咁樣啦 ，OK， 完全唔反彈啦。講真，我覺得 XRP 咧呢排走得好弱嘅，沽壓咧綿綿不絕，想彈都難。喂，但係喺一片紅海當中，你估邊個逆市係升？就係佢啦，黃金。咁啊，金價升到4095啦，曾經上到4100呢個位置啦。點解？因為市場驚驚地，一驚就揾黃金做避險噶啦。咁啊，最 textbook 嘅嗰種情況底下就係唔知買咩買金先啦。再嚟嘅就係中國指數啦 ，A 股50啦，呢個有啲意外嘅。因為全球都跌，但係中國反而係升咗少少，感覺就好似有人托住咁樣啦。但係老實講，呢啲升勢我都係覺得唔係好健康嘅，都係一啲冇量嘅升嚟嘅。冇量嘅升咧，代表就係唔持久啦；有量嘅跌就等於要小心啦。OK， 呢啲大家要知道啦。咁今日咧個市場咧係後者嘅。咁啊，最誇張講兩個現象啦。咁啊，都係講翻黃金啦。市場咧驚咧就搶金，今次都唔例外嘅。但係我建議咧，大家就冷靜啦，因為金價雖然就升啦，但係我認為如果市場真係有一波深層次嘅震盪咧，金佢都會被逼回吐翻出嚟嘅。換句話講咧，而家就唔係黃金嘅大牛市，只係驚得太多嘅避險反射動作啫嚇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XRP 同 ETH 啦。咁啊 XRP 就俾人拖咗落水咁樣啦。OK，ETH 都係弱到出汁嘅，都係落翻去3000蚊左右呢個位置。但係呢種跌咧，亦都唔係散戶嘅跌啦，因為啲機構冇入貨啫。OK， 同埋現金流佢都偏咗埋一邊，同埋個宏觀因素影響都冇配合啦，所以我覺得而家 Crypto 嚟講係一個冇人托住嘅狀態。但係我覺得短線咧，其實都係有機會反彈嘅，但係未必係大升嗰種。咁啊，宏觀去講翻今日都係同上次前兩日講啲一樣嘅咧，其實都係個息口其實預期未跌啦，通脹都係未得。咁啊機構普遍都係做一個避險嘅模式啦。咁我認為咧，其實睇晒所有盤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短線咧，其實無論BTC 啊、ETH 啊、港股、美股咧，全部都冇咗一個短期嘅動能，基本上其實都係一個向下震盪為主嘅。而避險咧，我就覺得係正常啦，即係黃金，但係呢啲升亦都唔係一個新嘅周期上升嚟嘅，所以我就覺得啦，就係如果大家未去入場嘅時候，就保持翻一個現金流，做翻觀察。第二樣嘢啦 ，Crypto 就可以個底嗰度嘗試下撈一撈底嘅，我就建議喺88,000至到9萬點呢個位啦，跟住黃金就唔好追啦，等到佢回調翻先處理。咁啊，中長線嘅期望咧，就係話如果美股度咧 Q4 財報咧，佢唔靚咧，其實有機會再大幅回落嘅。港股即係期指嗰邊就反彈有機會有嘅，但係升浪我就覺得要再等待啦。咁啊，黃金啊長期之後都有機會升啦，但係短期升得太急一定會有調整。所以今日呢個市場記住3個字啦，唔好心急，等一個適當嘅位置先入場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嘅分析就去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就去訂閱我哋，同埋去 follow 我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